Hello， Hello，今日過嚟做美顏針，主要想改善你嘅咩問題啊我主要想改善我嘅黑眼圈，同埋想令個皮膚有光澤感。？OK，好。之前有冇做過針灸啊？驚唔驚啊？冇啊，冇啊有少少驚嘅真係。唔使擔心，因為其實咧係無痛嘅。OK 嘛？接受到嘛？可以啊，痛唔痛啊？唔痛。做完之後感覺皮膚點樣啊？感覺個黑眼圈真係淡咗，同埋眼泡都有收翻嘅，同埋都唔係好痛咯。面色咧面色都有光澤翻。有光澤咗係咪啊？好，下次仲做唔做啊下次會再嚟嘅。？OK，多謝你。